喂，Benz，有啲嘢想揾你幫手啊！哇，點啊，有咩指教啊，千華？唔係啊，因為咧我啲 fans 咧見到你嗰個 channel 咧教人寫個 Sir 字啊，咁佢哋好想知道華字啊，華字寫唔寫到啫？係寫到啦。喂，係咪真係㗎？係啦，好啦，歪晒啦。喂，其實都坐埋一齊，使乜放上嚟啊嘛！真係得㗎？梗係得啦。哇，楊千嬅都可以。得啦，唔係即係楊千就真嘅。係楊千就真嘅，得。先啦嚇。係咯。華咧就都要翻個女字邊啦。係。草花頭啦。係。咁咪得咯。O K 喎。哎呀，楊千嬅。哇！真係活到老學到老，真係勁！你見到佢就完全冇違和感嘅呢件事，失敬，多謝，失禮。但係好合理地係啱喎。係咯。我直頭覺得自己嗰個名寫錯咗，原來佢50年都寫錯咗呢個先係原來。哇！勁啊！30年啫。